原來有啲人咧就特登搭飛機咧嘗試偷人啲嘢，個袋要幾大我先可以擺前面嘅位，唔使擺上去啦。大部分嘅航空公司都可以當佢係一個隨身物品㗎啦，就可以令到你搭飛機嘅時候咧更加方便同埋更加安心咯。咁有個大耳機啦、長銀包啦。我中意自己帶部 Switch 打下機，女士有冇啲細少少嘅？呢隻綠色咧係最好賣嘅顏色嚟㗎。iPad Mini 係可以擺得到嘅。Weekend 咧，禮拜六日咧，斜孭袋仔咧，亦都係100分嘅。Hello， 大家好，我係飛機店長。今次同大家介紹咧隨身物品包包，搭飛機嘅時候用嘅。一係安全，二咧係方便。你之前介紹好多嗰啲手提行李篋啊，或者好似啲 Carbon Zero 攞盡晒手提行李 size 個背囊咧，係冇錯嘅。嗰啲手提行李咧係可以攞上飛機嘅，但係咧空姐咧一定要你放上去行李架嗰度㗎嘛。放咗上行李架上面都有兩個問題嘅，一咧就係攞嘢唔方便啦，隔離係其他人或者可能太太啊，又要佢讓開啊先至攞到嘢，咁啊麻煩啦。第二咧都聽好多咧飛機老鼠啊，我都估唔到啊，原來有啲人咧就特登搭飛機咧嘗試偷人啲嘢。上次聽過有人講咧話俾人偷咗幾十萬隻錶啊，我都心諗，首先我冇幾十萬隻錶啦，咁但係你俾人偷咗啲電子產品，可能啲遊戲機啊或者相機啊，咁都唔好啦。我開始咧帶啲袋上去咧就可以咧攝喺前邊嗰個凳底嗰度嘅時候咧，去廁所啊各樣咧，咁我全部都更新 passport 啦、銀包啊，咁我都有一個袋仔咧係咁樣做嘅。嗰啲袋仔咧好細個㗎嘛 ，Switch 啊呢啲遊戲機啊，甚至乎咧一啲大嘅耳機咧，咁嗰個袋仔咧又擺唔落喎。個袋要幾大我先可以擺前面嘅位，唔使擺上去啦。跟住俾我抄到咧，多數航空公司咧有一個叫隨身物品嘅，即係除咗你個手提行李以外咧，其實你另外咧仲可以帶多件叫隨身物品嘅。呢個咧就係香港其中一間最大航空公司咧隨身物品個 size 係40×30×15嘅，但係咧原來每間航空公司咧嗰個隨身物品嘅 size 都有少少唔同嘅，有啲可能40×30×15啊，有啲可能40×25×20啊。如果你細過呢個 size 啊，嗰件就唔叫手提行李啦，就係一個隨身物品啦。喺飛機起飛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攝入前邊嘅凳底咧。當然會有啲例外啦，譬如你買咗 leg room 前邊冇座位嘅，咁你唔可以擺上去啦。甚至乎空姐望到你都覺得你要擺上去喎，千祈唔好講喂飛機店長話得㗎喎，唔使擺上去喎，你唔好同佢拗下。店長你個袋好似攞唔盡喎，細咁多嘅。頭先我提過啦，唔同航空公司咧個 size 咧有少少唔同嘅，咁所以咧我哋呢個隨身物品包包咧佢嘅 size 咧係38×21×9cm 嘅，大部分嘅航空公司都可以當佢係一個隨身物品㗎啦。咁你可以睇下你可以擺到啲咩啦，最緊要當然係手機啦，跟住一件薄風褸跟身啦，咁有個大耳機啦、長銀包啦。有一部細嘅相機啦、尿袋啦，我中意自己帶部 Switch 打下機，帶埋啲 game 卡。呢個容量咧先可以 cater 到我呢啲嘢嘅。戴翻個頭盔先嚇，呢個隨身物品嘅重量咧都會計埋入去你嗰個手提行李咧個7 kg 入邊嘅，即係兩件加埋咧都係得7 kg 嘅咋。咁呢個隨身物品袋咧就可以令到你搭飛機嘅時候咧更加方便同埋更加安心咯。呢個袋咧容量咧大概咧10 lit 咗緊啦，即係我啲咁麻煩又打機又聽歌嗰啲人咧，基本上咧需要嘅嘢咧都夠裝㗎啦。側邊呢度咧有兩條帶嘅，咁如果你鬆開咗兩條帶嘅時候咧，下低呢度咧仲會有多個網袋嘅，大概你可以擺到一支水，或者咧係一把遮咧，都啱啱好可以 fit size 擺得入嘅。呢度咧亦都有個網袋。同埋拉鏈咧可以拉翻埋，咁佢個好處係咩咧？就係你放大嘅時候咧，咁你就放大咗啦。廢話。咁如果你縮細嘅時候咧，收翻緊側邊呢兩條索帶，縮翻緊佢，前邊咧就完全唔覺呢個位噶啦。相反咧，好過以前咧啲袋咧就輕多兩條索帶喺下邊咧，咁可能索住把遮或者索住啲水，同埋容易啲跌啊嘛。咁呢個咧放大咗之後咧，有埋個網袋喺度咧，咁就穩陣好多啦。間隔方面咧，佢分咗前、中、後同埋加大咧 ，total 有4格嘅。咁前邊咧呢度有一個拉鏈格啦，可以擺手機啊。啱啱好啦，中間呢架咧都幾多間隔嘅，咁你見到後邊呢度咧可以擺到個 Switch 啦，咁亦都可以擺到11寸嘅 iPad 嘅，咁啊可以擺埋相機啦。通常我攞塊布包包就算噶，因為佢本身咧已經有啲 padding 喺度噶啦。咁另外咧有一個間隔咧你可以買嘅，即係如果你真係攞嚟裝相機，你可以另外買個相機嘅 cube 咧擺埋落去都得嘅。成個 full size 嘅耳機可以擺到落中間嗰格噶啦。仲有前邊呢度咧，你見到咧有兩個網袋位嘅，呢個網袋有彈性嘅。反翻轉頭呢邊咧，亦都有3個咧網袋，呢3個咧就冇拉鏈嘅。最後啦，後邊呢度咧，亦都有一個拉鏈格咧，咁可以都擺到啲幾大嘅嘢，長銀包啊，或者係呢啲 passport 啊，全部都可以擺到落去啦。首先用咗個防潑水嘅面料 DWR 嘅表面。
啲水咧流嚟流去喺個表面咧水珠咁樣嘅咋，咁所以咧一般輕輕落雨咧就唔使驚啦。咁另外咧全部都係 YKK 拉鏈啦，後邊咧有一個叫做 Luggage Pass Through 啦，可以穿落個篋嗰個柄嗰度咧，咁一隻手推住就搞掂晒啦。孭帶咧個 padding 咧亦都夠厚嘅，都要有翻咁上下 padding咧先可以孭得舒服噶嘛。裝滿晒所有嘅嘢喺入邊啦，就係呢個 size 啦。孭上身咧大概就係咁嘅樣啦。佢總共咧有黑、灰、白3隻唔同嘅顏色嘅。男士孭都好似有翻咁上下 size 喎，女士有冇啲細少少嘅啦？有，佢就係一個中 size， 大概一半容量左緊啦。官方數字係5 lit， 中 size 咧個間隔一模一樣嘅。iPad Mini 係可以擺得到嘅，成部 Switch 咧可以擺得落去嘅。長銀包啦、尿袋啦、手機啦、passport 啦，擺埋件風褸咧，擺埋個 game 卡啦，咦都仲搞得掂喎。如果女士咧再擺化妝品啊、cream 啊嗰啲咧，亦都 OK。唯一擺唔落咧就係個大耳機同埋個相機。呢個咧就係5 lit size， 擺滿咗咧就係咁樣樣啦。除咗黑灰白之外咧，仲有一隻咁特別嘅綠色係最好賣嘅顏色嚟㗎。呢個咧就做唔到穿行李嗰個功能㗎啦。下低咧亦都係一樣有一個放大袋，啱啱好擺到把遮落去嘅。一樣係做咗防潑水面料啦，同埋 YKK 拉鏈咧都齊晒㗎啦。最後咧到呢個細 size 啦，我諗3至4 lit 嘅容量左緊啦。咁一樣係防潑水面料啦、YKK 拉鏈啦，前中後加大4格啦，尿袋啦、手機啦、passport 啦、長銀包啦。咁 Switch 咧都擺到喎，不過咧就要拆咗個手掣先擺到啦。同樣咧亦都係有下低放大呢個格仔嘅，咁啱啱好咧係可以擺得入我哋嗰把172嗰把縮骨遮嘅。Weekend 咧，禮拜6日咧，斜孭袋仔咧，銀包鎖匙電話咧，亦都係100分嘅。希望大家用咗呢個隨身物品包包咧，貴重嘢就可以更新安全啦。攞耳機聽歌又得，打機又得，攞少少嘢出嚟補下妝咧，亦得。去旅行咧就可以方便又安心啦。希望大家中意飛紀念最呢個推介啦。喂，咪住，記得 download 我哋手機 Apps 同埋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 入邊有晒最新優惠同最新推介。多謝大家，拜拜。